繼續關注香港大火嘅消息。咁啊，而家最新就死亡數字攀升到128人。而保安局局長鄧炳強又出嚟解釋啊，今次咧就話係呢一個發泡膠嘅問題，話即係呢個圍網測試過就係符合標準，都係阻延嘅。哇！對於呢樣嘢啦，網上就係炸翻咗。之前就係呢個觸碰，而家就話發泡膠問題，就係話圍網冇事。點解咧？我哋今次請咗時事評論員 Gordon 咧，同我哋一齊分析下。Gordon 你好啊。Sarah 大家好。嗱，我單刀直入啦，因為我今日咧呢度都要賣少少廣告，因為有需要，因為我唔想重複太多嗰啲細節。之前我星期五啦，我哋錄嘅係星期五啦，咁可能出街就係遲啲啦。星期五嘅呢個萬不同集咧，就已經講咗嗰個關鍵嘅問題。嗱，呢度咧就即刻要答阿 Sarah 呢句說話。鄧炳強講嘅嘢咧係有根據，佢話嗱，你聽晒我講，唔好鬧我住啊！你哋各位朋友，我唔會幫佢哋維護佢哋嘅，但係佢講嘢有根據，點解咧？佢冇根據，佢唔敢講嘅。點樣咁講咧？就係話佢呢個山東出產嘅棚膜咧，佢係喺文件上咧係符合一啲呢個標準，係曾經即係達到呢個測試嘅要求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呢一個咧係中國嘅標準，呢個叫 CNAS。咁呢個測試嘅報告咧，其實有可能係偽造。你知大陸乜嘢都可以偽造噶嘛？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呢個測試唔喺香港進行，同埋呢個唔係香港嘅測試。咁如果大陸啲人個個奉公守法，呢個係好大嘅如果。咁樣就真係做過個測試，咁佢咪安全咯？但係成樣嘢都係等於一個文件上嘅記錄啫嘛。咁所以鄧炳強咧，似乎咧，我睇佢涉嫌咧維護緊大陸一啲利益集團，草菅人命，即係幫佢掩飾呢個罪行嘅。因為點解咧？嗱，我哋唔使驚嘅喎。即係當然啦，唔知邊個可以做呢樣嘢咧？就係話而家你8座啦，係燒咗7座，冇錯。咁樣即係話咧，仲有一座咧，嗰啲棚膜咧係完整無缺嘅。嗱，所謂阻燃咧，即係話阻止燃燒啫。咁但係你燒咗成2日啊，咁嗰啲就算佢唔係易燃品，就算合乎規格，嗰7座嘅棚膜已經係即係已經唔存在或者毀滅咗，即係你再拎佢測試就冇意思啦嘛。但係而家仲有一棟樓咧係冇被波及噶嘛，咁佢出邊嗰啲綠色嘅棚膜咪完整咯。咁即係話，如果佢夠膽同我哋輸到，係咪啊？即係而家香港有即係斷百計嘅人命喺手上，成幾千人，即係咁大嘅家園毀於一旦。你鄧炳強，你話佢符合規格啊嘛？你係咪就係睇住大陸嘅一個報告，你夠膽就將剩翻落嚟嘅嗰一棟樓嘅綠色嘅完好無缺嘅嗰啲棚膜拎去用香港嘅測試？如果過得到咧，咁樣你咪甩身咯。